位特別光猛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 unit 咧係三面單邊嘅，即係三面嘅光咧都入到嚟啊！一見到呢個電器 Gaggenau 就知道係電器嘅 Rolls Royce 啊！同埋咧，個 developer 話俾我哋聽咧，佢哋嗰啲牆咧特別啲厚嘅，內牆同個外牆夾埋咧有成13寸厚㗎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老當益壯嘅 Karen。大家好，我係老當益壯嘅 Serena。係，咁今日我哋嚟到 Oakwood 呢個 project 咧，佢就係位於屋街同埋64街嘅。咁佢咧係一個水泥建築嚟嘅喎，有3個 building 啦 ，total 132個 unit，move-in ready 啦，已經起好晒啦，有晒 OP 嘅咯喎嚇，可以入，可以全身，仲可以入，即刻入住添。係啊，咁咧嗱，我哋 Oakwood 咧就響呢一個64街啦。咁其實佢好方便嘅，隔一個 block 就有一個 community centre，同埋呢個 community centre 咧而家就有新嘅 daycare 添喎，好多人都揾緊㗎。咁同埋咧校區咧亦都非常之好啊，係呢一個 Churchill， 我知道佢哋個 French immersion 咧亦都係好出名嘅噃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揀咗一個咩嘢嚟睇咧2房2廁啊，840尺嘅。咦，好喎，我想去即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嚟到 Oakwood 嘅第6樓啦，就係呢度嘅頂層嚟嘅。OK，我哋去睇下。咁你睇下。哇 Serena， 呢個單位特別光猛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 unit 咧係三面單邊嘅，即係三面嘅光咧都入到嚟啊。係啊，同埋啲窗又特別大啦，西邊、北邊同埋南邊，哇，好光啊！係啊，同埋呢邊西邊咧，而家我哋對正住咧就係屋街。哇！但係咧，而家5點幾 peak hour，係一喎，啲聲都冇，真係一啲都聽唔到喎，直情係好靜，仲靜過內街啊！我諗咧，佢做嗰陣時咧就係特別去做嗰啲 seal，同埋咧個 developer 話俾我哋聽咧，佢哋嗰啲牆咧特別啲厚嘅，內牆同個外牆夾埋咧有成13寸厚㗎。唔怪之得咁靜啦。係啊係啊，喂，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好啊！哇！一見到呢個電器 Gaggenau 就知道係電器嘅 Rolls Royce 啊！係啊 Gaggenau 係一個好好嘅牌子嚟嘅，咁佢咧就係真係學你話齋係 Rolls Royce 啊！佢咧嗰陣時我哋曾經咧去 Gaggenau 咧就聽過佢嘅 presentation 啦，所以我哋都好了解 Gaggenau 嗰個 appliance 嗰啲好處。嗱，好似你睇下，呢個一聲咁就撳個掣就開關，同埋咧佢咧而家呢個閂咗埋去，當你用緊嘅時間，如果你兩隻手擺喺外邊咧，你都唔會感覺到熱嘅。係。同埋佢而家用緊呢個 Gaggenau 係 induction 嚟嘅，咁 induction 有咩好處啊？嗱 induction 咧以前咧就好似麻麻地嘅，但係而家咧新出嗰啲 induction 咧，尤其是呢個牌子咧，係咧好快啦，好快，好安全，好安全啦，同埋咧即係唔會話好即係雖然好多人中意用明火，但係其實呢個咧而家係好快同埋好猛嘅。係啊 ，induction 佢主要就係佢 heat up 咧，佢主要淨係 heat up 個 pot 嘅啫，佢唔會 heat up 其他嘢，所以特別安全。係啊，係，同埋佢呢個雪櫃咧都想講一講啦，佢係 Gaggenau 嘅雪櫃嚟嘅，佢入邊都係金屬嚟嘅。係啊，呢個雪櫃不得了啊！通常嗰啲雪櫃咧通常都係膠㗎嘛，係咪？呢個係金屬嚟嘅，好靚咯，顏色又好特別，仲特別 energy efficient 啊，保溫。哎呀，仲有呢個星啊！有咩特別啊？呢個星黑色嘅喎。OK，係一個Blanco 嘅牌子啦，係啊，呢個星咧嗰陣時我都去睇過啦，都好貴嘅，所以呢個發展商用料係特別好啊。Karen 啊，我覺得呢一間屋咧840尺嚟講，其實佢都好 functional 喎。係啊，佢個 layout 唔錯啊！嗱，個房咧就兩邊啦，咁大家都有自己嘅私隱啦嚇，廳喺呢度，飯廳喺呢邊，全部一個 open concept。咁電視機放咗嗰邊嘅話咧，你喺邊個位都可以睇電視啊！尤其是而家打緊波。FIFA 係啊，係啊，好緊要呢樣嘢。嗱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向北邊同埋西邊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都見到屋街啦，真係 peak hour 嚟嘅，好多車，但係都係冇聲嘅。冇聲啊，真係好靜啊！因為我都話成日都講，真係靜過內街。同埋發展商都好細心啦，佢做咗呢邊牆咧，因為呢邊牆係對住屋街啦，佢做得高啲咧，咁就多翻啲 privacy 啦。係啊，同埋呢個房嘅 size 又好好啦嚇，又特別光猛，真係好舒服。係啊。咁
咁呢一間主人房咧就係向南嘅，你睇下見到海景添啊！係啊，向住南邊嘅景色特別靚啦嚇，同埋咧就個 size 又好好啦，又可以分分鐘放一個大啲嘅 king size 都得。同埋我都留意到咧，佢呢一邊咧係有埲牆咧係隔住個洗手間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嘅，咁就唔會話喺個洗手間出嚟啊，就見到張床咁啦，有啲 separation 咯。咁啊呢個 unit 就840尺到啦，管理費係幾多啊？53先一尺，咁大概400幾蚊咯。400幾蚊都係非常之抵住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又有 gym room，有 clubhouse，有個 working space。working space 係啦。咁同埋呢度咧，即係出入去 Richmond 啊，落 downtown 啊，都係好中心嘅噃。係，冇錯係啊。方便到不得了。咁呢一個840尺嘅兩房兩廁單位咧，而家就係1198000。咦，唔錯喎，1198000可以買到一個喺市中心嚇，又有風景，出遊咁方便，又有 zero emission，又 energy saving 嚇，又有一個 parking 啦，係啊，同埋其實佢有兩個 storage 嘅，一個係 bike storage，一個係 storage locker。哦，咁真係唔錯喎。咁 Oakwood 咧，其實佢而家係仲有一啲部分嘅單位係剩翻嘅，咁有1房、2房、3房啦，佢1房好似都係60萬起嘅啫。咦，選擇都好多喎，同埋咧而家咧市場比較靜啦，其實咧呢個係好時間同呢個發展商傾下偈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嘅 video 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老當益壯呢個 channel 咧會定期分享一啲溫哥華嘅樓盤啦，同埋買賣嘅小貼士嘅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類型嘅 content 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。同埋最緊要就撳埋個鐘仔噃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